呢個係琴日嘅醬啦，跟住又有啲乾喎，跟住有個飯啦，即係凍凍地嘅電飯煲隔嗰日嘢，咁我就有健康食法，加啲橄欖油落去，哇！好抹一抹個樽先，跟住然後咧就咁樣叮，跟住咧啲油咧有啲就落咗個飯入邊啊嘛，咁就冇咁容易過分加熱，咁有益好多啦。跟住有一溶咧，佢就會40秒啦。跟住一溶咧，佢就會講啊，即係一溶啦，跟住佢落翻落去啦，咁個形狀咧就 perfect 啦，啱啱好噶啦。睇下原來點？先似啦，去到20啦，即係我啲聲可能會熱得滯，不過 OK 啦。哇！熱得滯，咁個飯就似樣啦。跟住啱啱發現咧，原來唔係好夠熱喎，咁咧但係上面嗰啲汁咧就好熱喎，咁咧油咧就快熱啲嘅微波爐嘅話，所以咧嗰啲飯咧太乾啦，咁要加少少水去頂，加啲水個底啦，即係咁咧佢就會微波爐嗰啲嗰啲嘅微波就會快啲，令到嗰啲有水分嘅加熱啲。都係上面啲汁都係熱好多嘅，咁啲飯唔係好夠熱嘅。咁咧下次就可以咧將啲飯咧冚喺個面度，咁啊叮完咧就會啱啱好嘅啲嘢。